今日分享一下澳門一間東北菜嘅水餃店，佢個名叫松花湖水餃，佢有好多分店。今次我哋去嘅係新濠影匯嗰間，佢個外觀顏色好簡單，招牌係紅底白字，好易認。入邊嘅裝修相對比較華麗，門口係收銀處，入邊係座位區，最裏邊就係開放式廚房。今次我哋坐喺近門口嘅卡位，感覺都算舒服。坐低後就開始點嘢食，總共點咗5道菜，都係我鍾意嘅菜式。菜尾上先嚟飲品，係我鍾意嘅哈爾濱啤酒，我特別鍾意呢款啤酒，俾人一種清新爽口嘅感覺。首先上嘅係冷盤，佢哋分別係醬牛肉半份，仲有醬豬爪，佢哋用嚟送酒一流。上完冷盤之後就上熱食。呢道菜叫東北亂燉，喺東北地區好出名。其實就係將各種蔬菜同肉類煮埋一齊，感覺都幾可口，用嚟送飯一流。終於去到呢度嘅招牌菜，佢就係東北餃子。今次叫嘅係煎餃、白菜豬肉餡，非常可口。最後去到湯水篇，佢哋係麵粉團做嘅湯，佢係我鍾意嘅北方美食。細個時祖母經常做俾我食，想起嚟令人好懷念。呢間東北菜館我好鍾意，入邊個環境舒服，有我鍾意嘅菜式，價錢可以接受。我已經光顧過好多次，有機會仲想再嚟。呢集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觀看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記得訂閱同埋分享。